係我小編啊，小編今日就去咗收咗工去咗大陸玩，係啊，咁而家咧就係大 P 嘅 GTR 對阻住哥嘅唔知咩車 A86 啊 A86，頭先咧就係阻住哥贏咗大 P 嘅，而家打橫先，好啦，而家睇佢贏啦。嗱，而家大 P 領先咗少少，阻住嗰隻A86得唔得咧？就俾阿大 P 食咗勢啊！咁睇部仔啲係啦，因為小編睇唔清楚。好啊，唔得啊！阻住哥要加緊努力。解殺掣啦！點解後邊過咧？爭啲啊！爭啲啊！阻住哥，爭啲！抽頭耶！阻住哥抽頭啦！依家大 P 輸緊先，哇！爭好遠啊距離。阻住嗰啲有啲唔掂到，拉遠啲啊！阻住個，好，回翻去阻住嗰邊。嗱後邊嗰個唔得喎，追到好近喎，你小心啊！阻住佢啦，阻住阿新啦，係啊！閘佢車，阻住個。又俾佢領先翻啊！阻住個，揸穩啲，阻住個。穩定啲先，阻住個。嗱，你超前佢而家時速低過你嘅，佢而家114，你120。哇！仆街，大家都100幾喎。好，呢度就咁結束先，拜拜。